驚出發嘅時候，萬一做咩事啊？我真係人越大越眼淺。Hello，我係田。雖然我係有拍下片啦，但我自問就唔係啲咩 YouTuber。咁因為我覺得 YouTuber 係應該要有一定嘅 follower 或者 like 數，咁我好明顯唔係啦。其實都係見越嚟越多人拍片去表現自己。由上年開始我都試下自己拍，最主要都係想 share 我畫嘢啦同埋旅行經歷嘅。所以你哋嘅 like 同你哋嘅 follow 咧係我嘅推動力嚟。咁我其實2年前就 quit 咗份 full time， 咁就去咗流浪幾個月，然後翻到嚟咧就試下做 freelancer， 亦即係上年咁就睇下可唔可以維持到生計。咁完全咧就係為咗可以有更多時間去旅行，同埋花多啲時間去經營下我自己個 page 啦。呢個獨孤 Uniqlo 呢個 page 係啦，畫翻多啲嘢。因為喺我未去旅行之前咧，其實呢個 page 咧係封咗塵嘅，好耐。冇乜點 update 過，係由我去旅行開始先至到今時今日就 keep 住都仲會 update。咁我上年亦都試咗好多新嘅嘗試啦，咁譬如拍 vlog 就係其中一樣，同埋擺市集等等。咁好多時咧付出同埋收入咧係完全唔成正比嘅，因為一個人去做其實好難，好多嘢係做得好，然後咧就撞正香港抗爭運動啦。咁就由2019年由社運開始啦，都已經漸漸冇嗰個心情去長旅行。咁你都知啦，我跳出嚟做 freelancer 就係為咗想多啲時間去長旅行，去周遊列國，去經歷多啲嘢。咁香港咁樣，我走去玩都我個心都唔安樂啦。咁同埋又加上對自己做緊嘅嘢有好多嘅懷疑。上年嘅下半年，咁最多咧都係去過短短地嘅旅行散下心，好快咧就翻香港啦。咁好啦，踏入2020年，即係今年啦，咁就我打算的起心肝咧，再嚟多一次獨孤遊2.0嘅。咁亦都諗住拍出就 vlog 俾大家睇，因為我記得我上次流浪咗幾個月咧，我係冇即時拍過啲乜嘢嘅，好多都係事後翻到嚟香港插埋一碟再 sharing。咁但係你即席去拍咧，嗰種感覺又好唔同，都有一個畫畫嘅小 project 俾自己啦，長旅行。咁啊，成個過程咧都係繼續自己俾錢嘅。咁偏偏咧呢一個時候咧，就同一時間有2個屋企人咧真係有事，咁就令到我咧係有諗過係咪要各自出走呢一件事嘅。咁我都驚我出發嘅時候，萬一做咩事啊？我真係人越大越眼淺。等等先，cool down下個人先。嘿，你明明過咗去嘅嘢，我都唔知點解會一時嘅情緒波動，疏。我講到邊呢？我驚出發嘅時候，萬一喺我旅程當中收到屋企人有咩事發生嘅話呢，我會好過意唔去。正因為咁呢，嗰排同我屋企人嘅關係咧，好似調轉咗個角色咁嘅，係到我去照顧翻佢。平時可能係喺屋企佢哋照顧我多嘅，亦都第一次試推呢個輪椅啦。咁我翻屋企咧係有條斜路要上。第一次推嘅時候，我先至發現原來上斜路係要用咁多力嘅，即係有多啲閒錢嘅話，你買電動輪椅係好啲。咁你可能會話今次冇得去，咪下次咯。你呢個時候仲關心旅行啊？你唔係啊嘛？但係試問一個放棄穩定人工，身邊朋友都去供樓啊、結婚生仔啊咁樣，而我呢就跳出嚟自己揞錢去周遊列國，唔係大家嗰種去轉日本叉個電嘅事咯。我周遊列國係放咗喺我人生入邊嘅事上面，但係由呢個社會運動事件啦，去到我自己屋企發生嘅事啦，同埋去到疫症嘅事咧，都令到我發現原來去得心安理得咧唔係咁易嘅，同埋有冇下次亦都係並非係必然。咁尤其係去呢一種長途旅行，
依家係一個普通旅行咧，都唔係有錢就去到。健康都一樣啦，你上個月仲見佢好地地啊，行得走得，但係下個月咧，你見到佢瞓晒喺個病床度，插晒口，意識好模糊，每一日咧個身體都漸漸咁衰退。人嘅身體咧係好化學㗎咋。最後我其中一位親人就去咗好遠嘅地方啦，仙遊啦。一位好慶幸身體健康翻，唔使再靠輪椅啦。好啦，咁屋企嘅事咧就 settle 好，咁我可以再出發噶啦喎。偏偏呢個時候武漢肺炎咧就打到嚟香港啦。唉，咁我個出走 plan 咧本身係打算去半年，我淨係一心咧就係諗住9月點都要翻嚟香港投呢一個立法會選舉投票。後尾咧就慢慢就變成去3個月算啦，由3個月又變咗去1個月。我嗰個出發地點咧都改咗3次，起碼3次。因為我原先想去嘅地方咧都陸續封關，唔俾香港人入。因為有段時間咧就係每一日都喺度 check 其他國家嘅狀況，睇下其他國家有幾多肺炎嘅 case， 同埋仲有邊幾個國家係未封香港關，即係每一日都變緊。反而因為咁咧，令我識多咗其他不知名嘅小國嘅名，仲有咧諗有可能發生嘅嘢，例如出發之後翻唔到香港點算呢？去邊度旅居住先呢？甚至乎係諗出發之後第一個國家，我好冇自我隔離2個禮拜都為人為己啦。如果我係去6個月，我花2個禮拜自我隔離期，半自我隔離啦，即係我都好難自己一條友做到完全自我隔離嘅。花2個禮拜係對於一個半年嘅時間嚟講，其實唔算話佔好多，即係我都有呢個考慮過嘅。咁我曾經喺香港呢，有段短時間係過得好焦慮，好驚自己有菌，更加驚惹到人。2月嘅天氣呢，又忽冷忽熱喎，個人係好易病噶嘛。咁呢個肺炎呢，又好似傷風感冒，你唔知幾時呢係到自己嘅。選擇咗半自我隔離2個禮拜啦，我喺香港，即係啲聚會唔去啦，留多啲喺屋企啦，同埋出街做咩都盡量一條友做，避免太多人同人嘅接觸。咁我同屋企人住，咁我冇辦法啦，同佢哋一齊。咁加上我係 freelancer 啦，咁 home office 我係不嬲都做緊噶啦。咁依家停課，我冇得教小朋友，咁變咗呢，我係真係可以日日喺屋企咁滯。就算留喺屋企，屋企人要出去工作，咁我都覺得唔太安全啊！我喺屋企度，我唔知佢哋喺出面咧會接觸咗啲咩人噶嘛。咁每一日咧，我都喺度掙扎緊，我係咪要放棄出走呢個計劃呢？出面好似有好多好多菌，咁我唔出走，咁我今年又做咩好呢？嗰一排我係好迷茫，同埋都突然覺得自己好蛇龜啦。然後就喺度諗，當日我夠膽自己一條友由蒙古坐火車去俄羅斯，然後不停咁樣周圍玩嘅嗰個我係去咗邊呢？咁有日咧，我就學識咗個 terms 咧，就叫精神垃圾。咁咧就係指一啲負面情緒不停喺個腦嗰度不停咁樣 loop 啦。咁我就覺得我成個腦咧都係一啲垃圾啦。最後覺得咧，只要有人嘅地方咧，就會有一定嘅風險。咁我做好自己嘅衞生啦，避免同人有太多嘅接觸，同埋去一啲低密度嘅地方。我唯一防唔到嘅就係抽中帶菌者喺我隔離咯。同埋咪唔記得呢個帶菌者咧係可以冇病徵噶。咁呢樣嘢係無論我喺香港啊定係外國咧都可以發生嘅嘢嚟嘅喎。所以咧，保持個人衞生，盡力去令自己健康、抵抗力好，就係呢個最基本嘅防疫措施。去到3月咧，我都仲有呢個去旅行嘅心，但係我都係 keep 住觀察啦，我唔敢太早買機票。但係因為要等我第唔知幾多個 plan 嘅目的地咧，個好啲嘅季節先去啦，所以我就決定4月先出發嘅。不過全球都陸續有好多嘅封關同埋隔離措施啦，香港亦都啱啱實施咗隔離令。呢一個旅程啲限制已經多到超出我可以接受嘅範圍啦。想當初原本呢一個疫症咧，只係喺亞洲嘅範圍，慢慢咧都已經變咗全球嘅事啦。咁依家咧亦都喺歐洲啊、中東嗰邊咧爆發緊第2轉，所以咧我都決定我要放棄2020年嘅出走。我諗我都係要開個燈先。突然間眼前一亮。不過咧，我係唔會反對封關呢一件事嘅，兼且咧，其實我都幾贊成封關。之但係如果佢一早就肯封大陸嘅關口，大陸又肯坦白啲嘅話咧，就唔需要拖到今時今日越嚟越嚴重，變成全球嘅嘢啦。不過世事又點會有咁多如果？
咁上年睇香港新聞啦，已經係夠荒謬噶啦，今年睇國際新聞呢，仲荒謬。咁既然係咁荒謬呢，我都差唔多係時候要講完噶啦。咁好多謝你睇到呢度啦。咁我做完呢一個決定呢，係有唔開心啦。咁但係我都煩少咗樣嘢嘅。咁我就會乖乖地留喺香港。咁我獨孤遊2.0到底有冇機會再嚟過呢？我都唔係好敢擔保。仲有冇行開下嘅機會呢？都唔係好知。仲有命嘅都會去下啲短 trip 嘅。咁世事難料啊嘛，今日唔知聽日事係咪先？就講住咁多先，拜拜。喂，仲有樣嘢未講，記得 like 我 Facebook、IG、YouTube account 啊！我仲有個 vlog 咧，係會介紹下旅行電影嘅，記住睇。